咩獎？最佳音響效果啊！哦，我頒咗後，我哋譬如我哋嘅估歌仔啦，譬如我哋試過咧用聲音嚟估嘢啦。以下呢兩個就好勁啦。咩勁啊？誒扮豬咯，係咩？頒獎嘉賓。咁啊請咗兩個嘉賓啊，邊個先？好，有請江一燕同埋金哥。哇！我知道咧，我哋今次要頒呢個獎咧，其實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一個節目咧，如果冇咗音效呢個問題咧，就唔靚嘅。聽話姐姐你扮聲都好叻嘅喎，好叻。烏鴉。好。呢個係雞烏鴉。咁我問下你啦，豬係點樣叫嘅咧？細支嘅豬係係咁樣叫嘅。咁你知唔知死咗嘅豬點樣扮嘅咧？死嘅豬啊？點樣？咪扮完咯，扮完死咗，你聽我死咗嘅豬會嗌嘅咩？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提名名單。上鏈。我知啦，人領紅底板，沙汁雞。咩姿勢？我做雞。你又雞？好嘢！好緊張啊！係啦，獎者係最佳音響效果，得獎者係謝天華。係咩嚟㗎？扮緊咩啊？即係話咧，多謝獎門人頒粒花生俾我。其實咧，咁你以前追女仔咧，一直以嚟有冇試過扮咩聲咧，去氹到人哋開心嘅咧？好難受。啊！俾掌聲先啦！好勁謝天華。哇！好啦，咁啊好多獎都頒曬啦，咁啊最後一個獎要頒嘅就係終身成就獎啦。我哋由如果冇咗佢嘅話咧，的確咧就係生色不少。係啊，生色不少。有冇都係失色不少啊？係啊，我又話係喎，呢個超級大師唔知真係假㗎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片段。係喎，頒俾邊個咧？獎片段。你睇個片段，你又覺得啊，真係要頒俾佢，一齊睇下。因為一先生嘅生發音係瘦嘅。最後個大佬，全淡忌廉，完全合晒。未見過咁淡定啊！好啦，呢隊場，唔係。你真係假啊你啊！未夠，其實仲有好多精彩嘅片段咧，都唔即係冇時間剪佢出嚟。係，其實咧佢真係帶俾我哋好多歡樂㗎。係，有請鄧兆尊嘅。我諗唔到點解我會咁後生會攞呢個獎，但係諗深一層，諗深一層原來真係生命嘅長短大家唔知㗎。唔係啊，因為原來呢個獎咧好難度高嘅，因為嗰個提名咧要嘥18年時間去提名呢個獎。但係呢個獎係我最珍惜嘅一獎，因為係用咗18年時間，兼且同埋有我哋咁多位朋友嘅友情喺入邊。梗係啦，喂，呢個獎你真係我真係要隆隆重重咁樣交俾你啦嚇。多謝。因為咧係你只要成就呢個節目啦，因為好多人覺得邊個想獎門人節目最開心啊咁啊，譬如你又排頭位咁就係。係啊，好嘢。
呢個獎咧就係實至名歸。多謝，好啦，多謝師兄。咁不如我哋請翻晒我哋今日攞獎嘅嘉賓出嚟好嘛？好，有請。嘉燕姐啦，台柱嚟㗎嘛。多謝你哋。咁啊，下個禮拜開始咧就係我哋正式獎門人終極版咧，我哋嘅遊戲版啦。咁大家可以一齊同我哋玩晒所有遊戲，睇下我哋今年新嘅遊戲帶俾大家係乜嘢，亦都保留啲乜嘢舊嘅遊戲同大家一齊係分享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下個禮拜見。One two three four。跟住你要坐燈啦你。